最近維卓士咧，即係好多爭議不斷啦。咁無論佢嘅鏡頭又好啦，又或者佢公司而家出嘅掹都好啦，都好多唔同嘅爭議啊。咁相信大家咧應該上網睇過一啲唔同嘅消息。咁但係冇阻佢咧繼續推出佢嘅 Z 掹鏡頭。咁啊，今次同大家介紹咧呢支咧就係51.4嘅 Z 掹。咁之前同大家介紹過啦，佢有85嘅1.4啦，亦都有31.2啦，又有85嘅異光圈 EVO 啦。咁咧就佢維卓士而且確喺近年咧出咗好多唔同嘅即係產品線，咁亦都有仲有好平 Air 系列啦。咁當然即係喺嗰啲嘅其他嘅消息上面咧，就今日就唔討論住啦。咁但係咧就講翻咧呢一支鏡頭先，就係佢而家啱咧今日推出嘅51.4 Z 掹嘅。咁簡單同大家講一講支鏡嘅 spec 先啦。咁本身咧佢就有 Z 掹啦，有 E 掹啦。咁啊 E 掹就出咗一段時間㗎啦。咁至於最近咧，佢又話新增咗咧 L 掹啦。咁啊唔知呢支鏡頭會唔會出 L 掹啦？咁啊等官方公佈。咁啊啲 full frame 嘅鏡頭啦，鏡頭咧就係11組15片嘅鏡片。咁啊當然就係即係1.4光圈啦。咁啊最細16光圈。11片嘅光圈葉，最近嘅支距離就0.45米嘅，咁啊用 VCM 嘅摩打驅動 AF 啦，咁啊重量就係830克，咁啊 field size 就係77mm 嘅。咁佢支鏡咧，始終都唔係 Air 嗰啲鏡頭咁輕啊，因為佢用咗多鏡片啊嘛。咁入邊鏡片咧就用咗咧3塊 ED 啦，8塊非呢個高折射鏡片啦，同埋1塊非球面嘅。咁啊，上年嘅4月同大家介紹過佢另外一支啦，即係 Air 系列啦，就係50 F2 嘅即係另外一支 Air 系列就平鏡啦。咁今次其實 Pro 系列咧同佢咧始終都係定位唔同嘅。咁嗰一支咧真係主打輕啦，即係200 gram 左右啦。咁但係如果即係大家覺得異光圈唔夠，亦都係想你知靚啲嘅質素啦，大光圈啲咧，咁其實呢啲 Pro 版本身就係個定位。咁你話如果又太重嘅，咁你買翻 Air， 我覺得都冇乜問題嘅。咁啊最主要睇翻大家嘅要求嘅啫。如果維卓士鏡頭入邊咧，其實我自己最中意就係 Pro 版嘅設計啊，即係比較簡潔啲啦，冇咁多嘢啦。咁啊頭先提過啦，就77mm嘅 field size 啦。咁啊大家即係呢個咧就有啲人中意，有啲人唔中意啊，有啲人中意82啊，有啲人中意即係再細啲67啊，咁都唔出奇咁啊。佢話77啦。咁另外遮光罩咧就係一個連反型遮光罩啦。咁鏡身都係一貫嘅 Pro 版設計啦，咁有一個即係 function key 啦，咁有個 AF/MF 嘅掣啦，Pro 版嘅即係嘅標啦，咁另外個 dekick 嘅掣啦，咁 on off 個光圈可以 kick 或者唔 kick 嘅，咁大家咧即係可以用手動去調校啦。光圈葉咧頭先提到啦，就係11片光圈葉啊，即係呢個都唔馬虎嘅。How do I deal with what I'm feeling? Maybe I just don't. 咁今次去試嘅相咧，大家會睇到咧係比較多夜拍嘅表現啊，因為始終即係除咗你可以日景咁你收光圈影之外啦，咁另外咧有大光圈喺嗰個夜晚嘅表現啊都好重要嘅，即係例如咧即係大家睇到張相啦，咁其實就算你放大去即係幾百 % 咧，其實都係好 sharp 嘅。即係無論即係喺日光之下啦，又或者夜景之下啦，大家會睇到支鏡個即係解析力啦。咁其實咧都，就算我其實而家用緊嗰部咧，其實只係 ZR 嚟嘅。咁 ZR 大家知啊，像素唔高啊，2400萬像啦。咁但係咧喺呢個啲鏡嘅即係加成之下咧，咁其實大家會睇到個表現都唔錯啊。咁有啲就會覺得啊，點解會即係會唔攞 Z8 純粹我懶冇翻公司攞機嘅，咁啊大家敬請原諒啦。咁但係其實喺唔同光圈啦，大光圈1.4全開之下，又或者你收光圈收到16光圈都好咧，都係個表現咧，即係唔會差。真係老實講，即係喺啲現代設計嘅鏡組鏡頭之下咧，其實都係正常嘅
理解中嘅表現啊，即係我覺得唔會話即係喺正常而家嘅即係鏡頭設計之下，即係仲有好差鏡頭咧，我覺得就好難嘅，除非你就成本啦，就重量啦。咁我都明白咧 ，Sam 真係好多爭議咁啊！始終我又唔係收維特士錢講嘅，咁啊大家咪自由講嘅都可以一齊討論啊，冇乜所謂嘅，係咪先？咁相信咧，如果大家咧即係有睇開即係 YouTube 啦，有留意開韋卓士嘅鏡頭咧，相信咧大家嘅 sharpness 咧對佢啊真係唔使點擔心啦。咁的而且確係咧，韋卓士喺 sharpness 嗰方面咧，的而且確好注重嘅。咁但係咧，其實我成日都覺得啦，即係試幾次韋卓士嘅鏡頭都好咧。我希望咧反而係重點，其實大家見到好少話放大佢嚟測試嘅。咁通常都係睇翻大光圈佢個景深嘅氛圍啦，睇佢個薄 K 係點樣啦。咁呢樣嘢都係咧，即係我希望，即係除咗大家淨係睇 sharpness 之外咧，都睇下支鏡咧本身嗰個大光圈個情況，即係大光圈個效果係點樣嘅。咁呢支鏡頭其實個景深表現啦、光點還原等等咧，其實都好韋卓士嘅。即係如果大家有睇開即係我影片啦，試過之前同85嘅 Pro 版啦，又或者呢一版就算佢哋嘅光圈又唔同又好啦，或者85嘅焦距又唔同都好啦，大家都好 feel 到，唔知即係我 feel 到啦，即係我 feel 到咧好韋卓士嘅味道，就係嗰種好 sharp 嘅、好實嘅，即係中咗 focus 好實啦。咁然後個散景咧都係有個形狀喺度啦，佢又唔係嗰啲油到散晒嗰種啦。咁其實呢個咧就係即係有啲人會覺得好現代嘅鏡頭啦，有啲人咧就係比較即係唔中意中意啲油啲嘅。咁其實咧呢個即係各有所好嘅啫。咁我自己覺得咧，只要你大家睇翻啲相，覺得嗰張相個成像啦，即係嗰個效果啦，大家 OK 咧，我就覺得就可以啦。咁你唔中意咪唔好買咯，係咪先？咁呢支鏡頭用咗個 VCM motor 啦，VCM motor 嘅好處當然又靜又快啦。咁大家都可以睇翻咧，即係錄翻咧，佢 set 啦，落咗呢支51.4 set 嘅時候咧，嗰個對焦係點樣啊？咁啊，當然就係都快嘅。咁但係咧，其實大家可能有啲朋友仔咧未用過 VCM，即係韋卓士 VCM 嘅鏡頭系列啦。咁可能咧都要提一提，因為其實都幾多人問啦，或者上網見到問啦，就係點解會熄機嘅時候咧會有聲啦，啷嚟啷去啦。咁因為其實 VCM 係一個佢浮動嘅即係摩打啦，咁所以咧佢當佢熄機嘅時候咧，佢失去咗個電池嘅動力個磁力啊，咁佢即刻就會咧即係叫做你當係放鬆下來啦，咁啊就亦都冇鎖住嘅，咁所以咧其實佢即係要搖嘅時候咧，係會啷下個摩打，咁呢個要大家去理解啦。咁另外咧，大家頭睇畫面咧，就係咧一個咧，即係喺個逆光之下1.4光圈啦，同16光圈啦，即係逆光之下嗰個飛亞光嘅大家個 feel 係點樣嘅？咁大家可以睇下個表現啦。咁其實總括嚟講啦，即係你話問韋卓士而家個情況，即係我自己覺得啦，即係覺得我覺得就唔使太擔心嘅，因為其實始終呢啲都係一個商業社會行為啦。咁我覺得佢哋自己會去同即係唔同嘅人士會相關會處理件事。咁我哋作為消費者，咁其實都唔使太擔心。咁如果以香港 E-mount 之前計咧，咁就係3000零蚊左右啦。咁唔知啲鏡頭咁3000零蚊，大家覺得係個表現點啦？亦都係個重量，你覺得800幾克咧，亦都係覺得係點咧？定係你覺得用 Air 就 OK 啦？咁200幾克就非常之好啦。咁歡迎下面都可以留言討論下嘅。咁希望今日條簡單嘅片咧，希望大家咧都可以了解多咗呢支51.4 Z mount 啦。咁啊，希望大家即係對韋卓士有咩意見咧，或者對支鏡有咩意見咧，或者大家覺得最近嘅消息係點樣咧？歡迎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咁我自己覺得即係自由社會，大家討論係冇問題噶嘛，係咪先？咁所以咧，下面留言一齊傾下。咁我下次揾更多新嘅器材啦、新嘅鏡頭啦，同大家去試下睇下啦。我哋下一次再見，拜拜。